200幾萬買市區別墅，大精裝修，送私家花園，送埋車位，仲要實用率咧去到200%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中山房探頻道，我係主持人阿欣啊。咁我哋今日咧一樣係嚟到星辰君悦灣呢個樓盤啦。咁今日就係嚟同大家睇下佢嘅別墅係點樣嘅一個戶型報告。因為咧喺5月30號咧，佢就正式上線、正式開賣啦。咁喺翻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哋都係比較熟悉噶啦。喺門口出去咧，行路幾分鐘啦，就可以去到前邊嘅澳園街鋪嗰度啦，有士多店啦、水果店，同埋平時可以買到嘅日常生活用品咧，都係喺嗰度咧可以滿足得到嘅。咁除咗呢個咧，我哋可以去翻咧就係中旅彩虹啦，亦都係10分鐘內咧就可以去翻嗰邊啦。咁中旅彩虹嗰邊咧都係有一條街鋪俾到我哋嘅日常所需啦，同埋食嘢啦，仲有酒店咧，其實嗰度咧乜都有噶啦。咁喺街鋪嘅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中醫院啦，亦都係可以使用我哋嘅香港長者醫療券嘅一個3甲醫院嚟嘅。咁醫院嘅對面亦都係彩虹片區嘅濕地公園，好大嘅。咁你平時散步啊，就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衣食都有咧，就係我哋坐車點翻香港咧，就係喺翻中旅彩虹就有我哋嘅永東巴士可以直車翻香港啦。其實咧，對於呢度嘅周邊配套咧，都係成熟嘅。咁呢度咧，除咗話我去咗中旅彩虹嘅街市咧，其實咧去翻我哋嘅 Six Cup 啦，都係非常之近嘅，亦都係10分鐘之內啦。咁佢隔離就係我哋嘅中山北站，嗰度亦都可以坐翻高鐵去翻我哋嘅西九龍啦。咁而家嘅話咧，你轉站咧，肯定要去翻廣州南啦，再轉車翻香港嗰邊。咁喺翻明年嘅下半年咧，高鐵開通咗啦，深茂高鐵咧就直車喺呢度坐咧，直接翻深圳嘅西麗，直接翻西九龍就非常之方便嘅。所以話住喺呢度嘅位置咧，其實咧對於我哋生活嚟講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因為你去到周邊嘅配套啦，10到15分鐘啦，都可以去到各大嘅一個商場。咁睇翻小區花園啦，我哋可以望到都係比較整潔嘅，同我哋上一次過嚟而家都係一樣咁整潔嚇。咁所以嘅話，佢嘅物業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一個月咧亦都係得2蚊9毫8一個月一個平方嘅啫。咁除咗呢個咧，我哋可以睇到，到時候佢整好啦，仲有我哋嘅兒童遊樂場啦、游泳池啦、摩登會客廳等配套俾到我哋業主去消遣嘅。所以嘅話喺呢度生活安靜之餘，配套都係俾到我哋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咧，就準備去睇翻我哋嘅別墅咧，佢嘅戶型佈局咧係點樣設計同埋去分佈嘅。我哋一陣間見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入到嚟啫，就係別墅位置啦。而家我哋位於咧就係別墅嘅第11座啦。咁咧我哋睇到身後邊呢個疊墅咧，佢係田字形嘅一個設計，即係咧佢係有4戶人家嘅01咧同埋02嘅一個戶型，但係咧佢都係分上疊啦同埋下疊。下疊嘅話咧係1層同2層去組成嘅，上疊嘅話咧就係3層、4層、5層去組成，但係5層咧係全部贈送俾業主嘅。咁除咗呢個咧，佢都係自帶一個私家花園嘅。咁就係阿 Yan 身處嘅位置呢個位啦，佢係屬於單邊位嘅。咁佢一個贈送嘅話咧，就係169平方。如果你話常規嘅咧，大概都係去到106方嘅一個私家花園，全部咧都係有贈送一個車位嘅嚇。咁咧，阿 Yan 身後邊就係佢上疊嘅一個花園。咁佢嘅花園咧，如果係單邊位嘅話咧，就有80平方啦，係贈
贈送俾我哋業主使用嘅。如果你話常規嘅唔係單邊位嘅咧，就係60平方嘅一個使用面積啦。咁除咗呢個咧，佢如果你話想上疊嘅咧，坐電梯同埋行樓梯咧，亦都係喺翻身後邊嘅。咁個電梯就唔係贈送俾我哋噶啦，佢會預留一個電梯井俾我哋，到時候咧自己去裝嘅。咁我哋首先嚟睇咧，就睇翻佢嘅1樓嘅同埋2樓嘅下疊佢嘅佈局係點樣嘅。因為咧，我哋交標嘅情況下咧，別墅咧就好少有大裝修交標嘅，但係星辰呢度咧就可以做到係精裝交樓啦，即係1層2層都係裝修交俾我哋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睇翻1樓呢個位置啦。成個廳我哋睇到咧就採光就冇得講噶啦，呢度咧4通8達就非常之光亮嘅。成個客廳位嘅開間啦，連埋我哋食飯位咧，佢有成8米嘅。咁佢嘅客廳啦、飯廳加埋佢嘅廚房啦，呢個區域有成60幾方嘅一個使用啦。咁佢嘅一個建築面積咧，1層加埋2層咧係去到132方嘅，但係佢嘅使用咧係去到166平方使用係室內嘅，未計花園。如果計埋花園嘅話咧，就去到250方以上。所以嘅話，佢1層同埋2層嘅一個疊墅加起身佢嘅實用率咧，加埋花園去到200%嘅一個實用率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咧就係佢嘅廚房位置啦。佢而家佈局設計咧就係設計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中島台都幫我哋做咗嘅。咁咧到時候設計你唔中意嘅話，可以自己去改。咁我哋再睇翻入嚟咧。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後門位置，亦都係門口位置啦。佢呢個咧就裝咗指紋密碼鎖，都係交標嘅。咁我哋睇翻咧就係睇翻呢個咧就係我哋長輩房啦，或者我哋工人房啦咁樣。我哋睇翻個洗手間先，洗手間就係做咗一個3進式嘅設計啦，就係比較常規嘅一個設計啦，都唔會話好大，但係咧都係夠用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咧就係佢嘅房間啦，房間位呢度咧就係做咗一個係1.2米嘅床啦，3邊落床位。到時候咧，你話想自己再設計翻，都係可以自己去整改嘅。咁我哋再出翻嚟咧，就係睇翻佢嘅電梯井呢個位置啦。而家咧開發商就做咗呢個位置咧，就係預留咗個電梯井啦，到時候係交標嘅。但係而家咧佢就係整咗一個電梯間係俾我哋睇啦，咁可以咁樣設計。但係你話我2層啫喎，我唔需要呢個電梯咧，呢個房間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整翻一個士多房，即係我哋放雜物嘅位置都冇問題嘅。咁除咗呢個位咧，就係樓梯間。樓梯間呢個後邊呢個位咧，亦都可以放翻我哋嘅雜物嘅，亦都係非常多嘅空間俾到我哋使用下。咁我哋睇咗1樓嘅一個佈局啦，我哋再去睇翻2樓嘅佈局，因為成個1層同埋2層加起身咧係4房3廁嘅，我哋一齊上2樓睇睇。咁而家上到嚟咧就係2樓位置啦，呢個咧就係佢嘅走廊位啦。咁我哋首先嚟睇咧就係佢嘅客房先。入到嚟咧，呢度咧都係客房嘅一個套間嚟嘅，洗手間位都係3進式嘅一個設計啦，亦都係有明窗嘅。我哋再睇翻咧就係佢嘅客房啦。呢度咧都係做咗咧一個270度嘅一個玻璃幕牆啦，我哋睇到嘅景觀啦，因為佢隔離呢度咧就係大平層啦，咁我哋主人房咧睇到嘅景咧會靚啲。我哋呢度啦放咗嘅話就係1.2米嘅一個床，3邊落床位。咁如果你話到時候咧你想放一個1.8米嘅大床咧，其實都係冇問題嘅。而且呢間房成個套間咧係全贈送嘅，呢個係唔計入我哋嘅建築面積嘅。所以嘅話呢個房咧其實係好實用。如果你話我諗住攞嚟做翻一個舞蹈嘅或者瑜伽室嘅都係冇問題嚇。咁我哋再轉翻過嚟咧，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嘅話咧，主人房嘅門咧係喺呢個位嘅，呢個咧係其中一個房。但係咧而家開發商做咗一個設計咧，將呢棟牆打咗，做咗一個休閒區、休息區啦。咁其實呢個做法咧其實都幾好嘅。你話晚黑咧夫妻2個翻到上嚟啦，喺呢度咧放翻一個電視啦，2個人喺度嘆一嘆酒啊，飲下嘢啊，其實咧都係幾浪漫嘅。如果你話我唔需要有咁樣嘅休息區喎，咁樣咧其實咧成個空間咧就可以做翻一個衣帽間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再轉翻過嚟咧，就係佢嘅主人房啦。呢個咧就正式瞓覺嘅地方啦。成個空間咧有冇感覺到好似我哋4.0住宅咁咧？咁而家開發商咧就設計咗270度嘅玻璃窗啦。咁採光就肯定冇問題㗎啦。咁唯一一
一點咧就係佢呢個位咧就有個柱位，但對於我哋住嘅情況下咧影響都唔大嚇。咁成個空間睡房啊，單睡房咧都有成20幾個方嘅空間俾到我哋使用啦。我哋就算放一張定制嘅大床2米都好，都係完全夠位置俾我哋去使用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咧就係佢嘅一個主位啦。咁佢嘅主位咧，個贈送面積咧都係比較多嘅。咁我哋睇到咧，佢嘅設計咧都係比較特別嘅，做咗一個雙星盤啦，同埋個洗手間企缸位咧，佢都係分開咗設計嘅，亦都做埋咗浴缸。所以嘅話，我哋到時候咧參考翻呢個設計咧，其實都幾好用嘅，比較實用啲咯。2個人嘅情況下，咁咧呢個下疊嘅話，一層同2層加起身咧，而家個吹風價咧就係去到260萬到280萬度嘅啫。咁到時候咧，你話哇 OK 喎，我都想嚟睇睇喎，咁咧我哋就可以嚟實地呢度睇翻啦。咁而家嘅話，我哋睇咗呢個位啦，就上翻去上邊咧，就睇翻佢嘅疊睡咧，上疊係點樣嘅佈局。雖然咧佢嘅戶型啦相差唔係好大，但係佢嘅贈送面積咧會更加多。OK， 我哋一陣間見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上到嚟咧就係上疊呢個位置啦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就喺3樓嘅，一樣係1層嘅開始啦。我哋嘅上疊咧有3層㗎嘛，而家我哋喺3層啱入門口呢度。咁咧呢個電梯咧，亦都係到時候咧預留咗一個電梯井俾我哋自己去裝個電梯嘅。咁除咗呢個咧，如果你話我唔需要裝電梯，我中意爬樓梯嘅情況下咧，就呢度咧就係入門口位置啦。因為呢度啦就係一個樓梯位置，咁咧就係對門口嘅，前面咧就仲有一戶人家嘅。OK， 咁佢嘅指紋密碼鎖咧，亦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。咁佢呢個戶型咧，其實同我哋啱先嘅下疊咧，其實設計上邊咧其實冇咩分別。咁咧我哋睇到咧呢個都係一個房間啦，就係啱先同下疊係一樣嘅佈局啦。咁呢個洗手台咧，佢就設咗喺出邊嘅。一翻嚟咧入屋洗手先，乾淨啊嘛。咁我哋過翻嚟咧就係佢嘅企缸位啦，同埋智能馬桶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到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參考翻咁樣去設計，都幾好睇嘅。咁過翻嚟咧就係佢嘅一個睡房位置。咁我哋相當於呢個咧係長輩房啦，亦都可以話係客房，因為可以同翻我哋4樓咧分隔開。咁我哋咧就互不干擾啦。咁佢呢度做咗咧都係3邊落床位，採光我哋就唔使講啦，因為咧佢嘅玻璃窗咧做得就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咧我哋嘅採光位唔需要擔心嚇。咁我哋再過翻嚟咧就睇翻佢嘅客廳。客廳嘅話，我哋可以睇到一樣嘅佈局，同啱先下邊嘅下睡咧，即係下疊嗰度咧一樣嘅空間，都有成60幾平方嘅一個使用啦。可以睇到咧，陽光亦都非常之靚，亦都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咧佢多喺邊度咧？就多喺咗佢呢度多咗一個露台出嚟，係全贈送嘅。呢個露台嘅話，我哋到時候咧喺呢度 BBQ 啊或者燒烤食嘢咧，其實都係 OK 嘅。而且佢呢個露台咧都係長好大。咁我哋睇企到出嚟咧，都係前邊咧冇咩遮擋嘅。其實嗰個空間咧，俾到我哋使用嘅方式好多。仲有咧，等陣間有驚喜就係5樓嘅天台位置。天台嗰度咧個實用咧真係好正啊！可以自己製造一個玻璃房都可以。而家講真係好想而家上去睇啦。咁我哋首先就睇翻上邊嘅4樓嗰個位置啦，我哋就可以行樓梯上去啦。咁而家我哋上到嚟咧就係4樓嘅位置啦。而家阿 Yan 企喺呢個位咧就係個 lift 出門口呢個位啦。咁呢個咧左手邊呢個咧做咗一個茶室嘅位置咧，就係全贈送嘅一個空間嚟嘅。咁佢成個空間咧有成13幾個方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咧就係右手邊呢個房間啦，亦都係全贈送嘅。咁佢呢個房間咧就係做咗一個套房啦。左手邊呢度咧都係做咗一個3進式嘅設計啦，都係有一個明窗嘅設計嘅。所以嘅話，我哋住起身呢個套房咧，你可以俾小朋友啦，或者咧俾長輩住都係冇問題。咁我哋過翻嚟呢度咧，就係佢嘅睡房位置啦。睡房嘅話，佢就設計咗咧個床咧就係靠牆嘅。咁咧我哋做咗咧就係兩邊落床位啦。但係佢呢度咧都係做咗一個270度嘅一個採光窗俾我哋嘅。咁你話小朋友住呢度寫字啊，或者點樣咧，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呢邊咧都可以做翻一個 L 型嘅一排衣櫃嘅。呢個房間咧全贈送都有成12-13個方，就未計廁所嘅嚇。咁我哋再計翻嚟咧就係走廊位啦，過翻嚟就係主人房啦。我哋睇到主人房咧就見到，
哇！呢個主人房明明係同下邊一樣嘅設計喎，咁點解呢個咁細咧？其實咧就係內有乾坤嚇。我哋首先睇咧，佢做咗一個 U 型嘅衣櫃啦，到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去設計，都係冇問題。轉翻過嚟咧就係睡房位置。睡房位置我哋可以睇到一樣係做咗一張1.8米嘅大床啦，三邊落床位。呢個咧一樣係做咗一個270度嘅採光窗嚇。咁咧呢個唔需要擔心啦，因為我哋而家係4樓位置啊嘛。咁我哋再睇翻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啦。其實咧佢呢個戶型嘅佈局咧就係同翻啱先下疊嘅一樣嘅。再睇翻咧佢嘅廁所一樣都係咁樣嘅設計，但係佢呢啲星盤咧就比較有特色啲咯，我覺得啊。咁我哋睇到咧成個空間咧係非常之大，亦都係做咗一個浴缸位嘅。咁我哋再睇咧，點解話啱先睇咗衣帽間覺得佢細咧，下疊嗰度咁大咧，就係內有乾坤啦。咁我哋再過翻嚟咧，其實呢度咧有一個門口位，入邊咧佢就做咗一個主人房，做咗個書房啦。如果你話我喺上邊，我阿太太要瞓覺，咁阿先生咧要辦公點算咧？其實就係呢度咧就可以俾阿先生有一個自己嘅空間喺度，因為佢都做咗一張隱形門喺度，所以咧呢個設計咧係非常之貼心嘅。先生喺呢度辦公，太太喺度瞓覺係互不干擾。咁我哋睇咗呢個啦，知道佢3、4、5層咧，佢嘅贈送空間咁多咧，我哋5層仲未睇喎，我哋一齊去睇埋佢嘅5層全部贈送係點樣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上到嚟咧就係5樓位置啦，真係期待已久呢個全贈送嘅一個天台，究竟係點樣嘅？有咩驚喜咧？咁喺呢個位咧就係喺做咗咧就係一個飄台位啦。咁呢度咧就係走廊位啦，望出去咧亦都係贈送嘅一部分啦。咁我哋再過翻嚟咧，呢度咧就係樓梯位，啱先阿欣出嚟嗰度咧就係個電梯間啦。咁我哋出翻嚟。哇！呢個空間真係啱先計咗一下咧，成個5層嚟講咧，全贈送有成83個平方嘅。除咗呢一邊咧，仲有左手邊呢一匹位咧，全部都係業主自己去使用嘅一個空間。哇，正啊！如果呢度咧整咗一個玻璃房啦，呢度再自己去設計下啦，中意種花花草草啊，中意養魚啊嗰啲咧，其實全部都可以喺天台上面解決。你話有好多 friend 過嚟咧開 party 啊咁樣咧，呢個頂樓真係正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就睇咗上疊嘅3樓、4樓同5樓啦。咁佢多出嘅空間喺邊度咧？就係3樓嘅陽台、4樓嘅茶室位置、5樓嘅成個天台係贈送嘅。呢啲空間咧就係比下疊咧係多咗出嚟嘅，亦都係更加多嘅使用俾到我哋業主嘅。咁如果你話你中意更加多空間同埋私密性更加高，同埋咧樓頂嗰個位置，你中意開 party 一齊多朋友嚟玩嘅情況下咧，呢個上疊咧係可以考慮翻，強烈都係去推薦呢個上疊嘅。咁佢嘅價位咧又係點咧？都係吹風價260萬到280萬。咁咧佢都係大裝修，到時候咧你話如果你想嚟實地呢度考察啦，一樣可以連費翻阿 Yan，我哋嚟實地考察。我哋公司咧亦都有車啦，喺香港接送你翻嚟實地考察嘅。OK， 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咧，星辰君悦灣呢個別墅咧，喺5月30號咧就會隆重上線㗎啦。歡迎各位可以嚟實地參考翻，睇翻我哋嘅實景係點樣嘅。咁我哋今期節目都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